在雲台山，我哋嚟咗雲台山啦。呢個如果冇錯，應該係珠耳峰啦，或者係鳳凰嶺。歡迎您來到雲台山景區。我哋到達景點紅石峽。紅石峽咧係點嘅咧？冇錯，就係紅色嘅啦，啲石峽。而家我哋一步一步行落去先。太陽就落山咯，希望仲嚟得切啦，睇到紅色嘅景點。3日嘅其實呢個。哦，又係3日。呢個3日，因為呢個景係最靚嘅。係咯，好靚。如果上山唔上嘅話就嚟啦。因為太陽射落嚟咗，太陽射過嚟啊，就係咁嘅樣。呢個係靚啊，下低我記得落下機呢度。呢個就係我哋去嘅地方啦，紅石峽，紅石峽。下低喎，而家冇人喎，淡季嘅時候，俾我哋行到晒咯。你喺嗰啲地方就係景點啦，嗰個瀑布嗰度嘅，嗰度就係我要去嘅地方啦。呢度好多古靈精怪嘅台線。去腳影相，我哋要影下。行去。哦，幾大嗰度睇？你下去啊？你捧住啊！我跟我行。你俾人拉上去啊！呢個唔係你屋企整嗰啲人咪？你未有俾佢躝過嘅咪？唔係屋企嗰啲唔係咁嘅。唔係呢個啊？你係整一個籃，唔係一個網。啊，整個籃。整一個籃，跟住喺嗰個樹枝，你係要生落嚟嘅，睇到冇？啊，生落嚟佢就拉晒咁樣去喎。拉嚟拉去喎。佢哋有個現就係青苔咯。好似青苔咯。幾經辛苦，我哋已經落到山崖下邊啦。山峽呢個應該叫山石。呢個山峽咧係以前海灘嚟嘅。呢個係海底嚟嘅，海底而上嘅。12億年喎，佢俾水侵蝕咗12億年喎，想唔畫都唔得咯。你好似你到咁啊，佢哋有青青啊，佢哋割一嚿翻嚟。而家有冇？跟住攞去 Q 黑。有冇寫係咪？跟住磨咯。跟住攞去賣。嗱，咪頭即係應該咁樣影啊，仲睇到我哋上喺上高落嚟。我哋繼續直行。我哋入到山窿啦。我入山窿轉個圈，行轉菊花園。包場，依家係得我哋啫，仲係免費入嚟體驗嘅2個老人家。哦，出籠咯！出咯！呢個就係潤石峽啦，因為我哋包場嘅。耶！呢度有一個瀑布。依上嚟下為焦。而家我哋行入去紅石峽入邊啦，入邊嗰度有個瀑布啫。瀑布邊嚟？睇到啦，到嚟啦，嗰度啦。
東鹹碧水一時啲，直達天平。靚靚嘅湖水，拗場冇人，我哋贏晒，耶！的歌寒白，呢個係練就八江六合不老長春宮嘅好地方。飄飄雪地逍遙，遊山玩水嚟雲台山。B 站咯，我咪去嗰度咯。嗱，去嗰度咯。我哋已經落過嚟下低啦，呢度有一個廢六路。然之後對面係六面大佛，下低有黑天鵝喎。佢其實邊度咧？佢就俾人趕緊啦，我嘅最尾一班車啦，最尾兩條友啦。黑色嘅鴨，我係我邊，仲有鴨尾啊！得啲我啊！皇上啊，唔得夜晚黑咯，我收工咯，好鴨仔喎。你嘅係鴨仔定係鵝仔啊？我嘅係鵝仔。學生。幾高嘅入到度？唔知咧，忘記咗。冇事。山啊！而家我哋行緊速佢嘅路程啦，呢個叫路程。後邊有兩個保鏢睇住我哋，驚我哋迷失咗路，所以保鏢會掌住我哋嘅。我哋而家入山東山邊咯，村咯。人啊，萬一人再嘅話，保護員嚟呢個救人咧，你一定有一個船仔要做安全啊嘛。哦，又到另一步咯。啲水咁靜，但係嗰度咧就瀑布嚟噶啦，唔知點解咧？即係我哋行過差唔多尾咯，開出翻嚟咯，轉個圈嘅保鏢又喺我嘅後邊幫我哋保護我哋咯。呢個係雲台山，我係俾20溝可以坐嘅電梯，對面就係福道啦。其實我而家就坐喺電梯啦，估唔到雲台山嘅有電梯，電梯呢邊啲可以坐喎。呢個係一個假嘅紫藤湖。而家我哋喺紅石峽嗰度出返嚟啦，呢條路就係出返去我哋嘅丹山古處啦。我哋而家爬山爬紅石峽，爬到夜晚黑，而家天黑晒咗啦，跟住月光出埋嚟啦，喺我身後邊就好多保鏢跟住有木後邊嗰度有好多保鏢跟住我，嗰啲光就係保鏢嚟噶啦。前面有兩個啦，熱陽光光照九州。呢個地方其實係幾靚噶，不過而家已經係半夜凌晨咗，好似半夜凌晨咗。所以冇辦法啦，乜都照唔到啦。呢個係景點花車，啲落花車特登喺度等我哋最尾嗰3個上車添。